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次睇下呢兩個字嘅讀音咯，準備好我哋就開始啦。測，測驗，測驗，惻隱之心，惻隱之心，束手無策，束手無策，廁所，廁所，側面，側面。呢節課咧要大家拼讀嘅詞語咧就係呢個啦。提下大家呢一個詞語咧係冇出現過㗎嚇，大家踴躍啲嘗試喺下面留言區度交功課啦。到片尾我就會將呢一個詞語讀出嚟㗎啦。色，色澤，色澤，秋色，秋色，瑟縮，瑟縮，吝嗇，吝嗇，乾澀，乾澀。呢個詞語嘅讀音呢，就係手冊，手冊。歡迎大家喺留言區度交功課啊，將同呢一個漢語拼音相應嘅詞語打出嚟啊！加油啊！